我老母呢身體就唔好，我老豆呢有幾十歲人噶啦，我我我弟媳婦呢，佢依家係呢又準備收個細路哥喎。哦，唉，我細佬呢之前呢就係唔生性嘅人，後日啊，新做咗丁再啲呢響，啊，講啦講啦，做咗啲呢傷害人哋嘅事，仲間呢冇小心呢開咗個車撞咗人，做咗啲乜嘢傷害人哋嘅事啊？仲有即係佢喺出面呢，佢就識得個女噶啦，識得個女嘅呢，但係呢個女嘅呢，人哋有男朋友喎，佢唔知道，佢同人哋處咗一段時間呢，佢先知道，但係所以呢，佢覺得佢有啲俾人即係相當於俾人哋呃咗咁嘅意思咯，之後呢，佢就好傷心，亦都係就想去唔係，揾嗰個我問你一女嘅。個話，你講下，我問你問下你嚇，你個細佬，你啱先我聽到你細佬個老婆就嚟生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即係我細係我唔係係我細你佬個啱先已老婆，經講嘅要喎，話你第三抱喎，咁即係你細佬個老婆就嚟生喎。佢要收養一個細路哥，我都唔知唔係你噏乜，生係即係佢想去收養人哋嘅細路哥。我唔知你講乜嘢，你講，你講，嗰件事係咁嘅，即係講我細佬呢，佢喺出面呢，佢就即係佢自己有老婆啊嘛，然之後呢，佢就喺出面玩咯，然之後就識得個女嘅咯，識得個女嘅呢，但係人哋呢就有男朋友噶啦。我細佬嗯呢就唔忿氣，開個台車呢就學咗開台車出去揾個女嘅，想揾佢傾下咯，講下咯。但係佢唔，我細佬呢就唔小心就開車碰咗個老女人，碰咗個老女人啦。但係我細佬呢個台車呢冇買保險，冇買保嗯險呢，係我細佬呢就要負全責啦，因為冇有保險啊嘛，佢梗係要負全責啦，係嘛？嗯即係即係講白嘅，我細佬開車去，我細佬碰人，即係我開車撞咗人呢，真係無意嘅。因為佢當時候佢想去揾個女嘅理論啊嘛，因為佢識得個女朋友，佢就想去揾嗰隻女朋友去理論。點知呢，佢即係佢碰咗一個老女人。啊，依家下依家下嗰個老女人呢，個開咩車啊？頭呢，同埋個開個摩托車。啊，你講講，然之後依家下呢，依家下呢，嗰個老女人呢，就佢個頭同埋佢腳就已經受咗傷，啊，受傷呢。然之後呢，但係呢，人哋嗰個女嘅呢，有個細路哥呢，讀小學嘅，啊，讀小學呢，然之後呢，佢老公呢，去年呢，就係腦梗曲咗噶啦。賠錢啦咁，之後嗰個女嘅外家呢。有冇講啊？係啊，然之後佢嘅外家呢，即係佢嗰個女嗰個老女嘅呢，佢外家呢都揾人去我哋屋企搞事，搞事呢，我依家係呢，我就講想攞啲錢出嚟幫下我細佬咁咯，但係攞幾錢呢，啊？唉，攞幾錢？我依家係呢，我手頭上面呢都有個15萬咁，我就想講先攞，我即係攞幾萬蚊錢出來，但係呢，即係有啲事呢一連連嘅。我老公呢依家係呢又查出有嗰隻甲狀癌喎，啊，甲狀癌呢，但係呢，我知道我家婆呢就手頭面有筆錢存喺我姑仔嗰度。住喺我姑仔度，我係咁諗嘅。我意思即係講，我依家已經攞咗8萬出嚟俾我細佬啦。啊，我就諗住講，先留咗啲喺手上。然之後呢，如果實在冇夠嘅情況下呢，就同我家婆講聲，我家婆先借住嚟俾我老公醫病先。但係我老公依家呢就知道嗰件事啦，係咪？知道嗰件事，然之後呢，佢依家同我嘈得好犀利。我而家就唔知點算。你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而家係即係佢同你嘈咩啊？就嘈啲錢係咪？
你你你你係啊，識唔識得睇評論區嘅？誒、有，有嘅係咪？你睇下啲人點我知講嘢嘅。我知道，我即係講，我意思即係講我知道，我知道我知道我老公出嗰件事呢，係嘛？我落咁做呢，可能呢就過分咗啲啲，嗯過分咗啲啲呢，然之後呢，但係呢，我就諗住嗰個又係自己個細佬，嗯。我又諗住我家婆呢手頭上有啲錢，所以我先講諗住咁做。咁你家婆嗰啲錢咧，你家婆，你覺得你家婆醫你個老公係理所當然嘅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所以咧，你幫你個細佬咧，又係理所當然嘅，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唔係，我都唔係個話，我唔係話我係父弟母，然之後呢，但係呢，我真係講覺得嗰個係自己個細佬啊嘛，咁你老係嘛？公親定你細佬親啊？啊？我都冇俾齊啊，我只係攞咗8萬蚊錢出嚟啫嘛。咁我問你，你老公，咁你老公兩個有事啊？兩個都老親係咪？公同埋細佬都親，係啊，咁問兩個都親，一個係有血緣關係嘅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意見啊？點樣去俾意見佢啊？啊？你睇睇即係個群，係咪啊？你睇睇嗰個咩？係我知道，即係講我知道咧。你講係一邊係有血緣關係嘅，一邊咧可能就係講陪我到老嘅。嗯。但係我而家下我老豆又咁老啦，我老母咧又身體唔好，我你再睇睇，再睇睇。實在係冇辦法。嗱，呢個朋友仔係後邊唔好再幫之前嗰8萬蚊就算數。呢個朋友仔話：攞翻啲錢，咁你阿媽冇錢嘅，一分錢都冇嘅咩？啊？我老母因為我細佬之前咧好冇生性嘅，咁點解你唔等社會去教育佢呢？咁既然佢教唔好咯，又唔生性啦，點解唔自己埋單呢？咁如果你話你想幫嘅，咁所以你老母有屋噶嘛，可以有地噶嘛，可以賣咗佢咪得咯？你老母冇屋嘅咩？冇地嘅咩？我娘家屋企係嗰啲喺農村嗰度嘅，你喺都係農村你都係都可以賣嗰啲冇有出嚟㗎。嗰啲咩冇有多餘嘅地嘅，就係即係咁你有屋，講就係自己做間嗰啲屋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屋企咧有冇自己嗰啲地啊？嗰啲叫做宅基地啊！宅基地咧，你咪有屋住嘅，點解唔賣咗間屋佢嘅？買咗間屋又係又一樣要租住啊嘛，又唔咁你租要多屋住就係一層樓嘅，啊？就係一層嗰啲平樓。咁你一層平樓你都可以賣咗佢出去啊？點解你唔賣咗佢出去咧，妹妹？你叫你媽賣咗佢出去咪得咯？賣咗佢出去一樣要出去租住啊嘛，因為我老豆老母阿梁仔，你都覆年紀都人哋啊！嗰個咁大㗎膠原啦。蛋白胎今日冇啊，冇啊，後日先至有啊，今日冇啊，後日啊，係聽日都冇啊！你講啊，你講，你繼續講。再加上就好似嗰個老陳啊，農村個房真係冇值錢嘅，有時候即係好似依家下想買都買唔出去嗰種嘅。我同你講，你寫個協議俾人哋，你俾咗人哋就得㗎啦，點會賣唔出去呢？即係好似我老豆老母依家係咁年紀咁大啦，就算賣出去，佢一樣要喺出面租住啊嘛，又唔值錢。依家啲屋真係唔值錢㗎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又唔值錢，又唔租屋，咁始終都係你幫係咪？啲錢係攞咗幾萬蚊啊？係咪攞咗幾萬蚊再出去啊？攞咗8萬蚊㗎啦。咁你而家你個老公點諗？你老公係咪要求你攞翻啲錢翻嚟，定係咧冇咗啲錢就算數，後邊就咁樣算數？就點樣？佢依家就話叫我攞翻啲錢翻嚟，攞翻啲錢翻嚟，因為佢自己身體唔舒服，佢話都係即係講嗰啲係屬於冇時間限制嘅，
唔知係以後會係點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攞得咧你就攞，攞唔得到咧你就翻去外家嗰度住。即係你依家下俾意見就係講冇再幫佢嗌外交攞嗰啲錢翻來，咁係咁嘅意你唔通你思啊？唔攞咩？唔通你唔攞咩，姐姐？攞唔攞得到啊？我依家下呢，我就講想先幫我細佬解決嗰件事，解決嗰件事，然之後呢嗌佢出去做嘢。目前為止呢，我係攞唔翻嗰啦嗰件錢嗰筆錢，一個錢已經俾咗我細佬賠咗俾人哋啦。唉，我覺得你都凍過水咯，自己個老公有甲狀腺癌，你都唔走去幫你自己嘅老公，瞞住你老公攞咗啲錢去俾你細佬，我覺得你真係做得好唔地道啊！講真嘅，你話如果我係你老公嘅話呢，我早就已經同你分咗手啊！我同你講，可能都係自己困難啫，先至又有細佬哥呢，先至夾硬要住你喺度啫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使旨意喺我屋企啊！你自己啊，你自己呢？你就等你細佬去踩衣車啦。呢個朋友就係叫咁你細佬個老婆都可以借啫。嗯，我細佬個老婆，佢哋屋企又好窮嘅，根本都借唔到嘅，因為都係喺農村嗰度嘅。咁你個細佬仲去勾三搭四？所以話我細佬好唔生性咯。然之後呢，佢嗰次呢，佢又同我保證話嗰次係最後一次，以後都唔會有嗰啲事發生噶你啦。個外家又窮咁你自己細佬又窮，然之後你細佬仲要去勾三搭四，然之後你仲要第一時間去幫咗佢，你等佢做一隻經濟監啦，姐姐。而家使唔使再還俾你細佬先？再攞錢出去俾你細佬先？依家下佢，我就同佢講就冇噶啦，因為我老公知道嗰件事，然之後同我嘈得好犀利，佢就知道噶啦，我哋屋企人都知道噶啦，知道我攞唔出來噶啦。呢個小燕子話屋係難賣係事實，一定要你細佬自己承擔噶啦，要佢自己賺錢養傷者分期俾如或者入去踩衣車亦都得。咁佢而家俾咗咯，你冇辦法噶喎。你如果你唔想離婚嘅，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傾下咯。咁我試下問下佢可唔可得咧？肯唔肯上來？你可以問下佢肯唔肯上來。再加上咧，你講，你講。我依家下問下，即係我依家下我靠我細佬真係冇辦法嘅，好難好難嘅，所以實在係冇辦法。你靠你細佬我想話幫好難嘅，佢。咁你老公得咗癌症，雖然呢，我哋甲狀腺癌呢，佢係有得醫嘅，但係你點知佢邊類啊？佢要穿刺出嚟，佢要查過佢先至知道佢係邊種癌嚟嘅。甲狀腺癌都有好多㗎喎，大佬。係啊，我老公亦都同我講嗰啲事，所以我依家下我就覺得唔知點算，即係相當於係兩頭都係親。唔係兩頭親啊，係你同你老公親啊，姐姐。唉，但係嗰隻甲狀腺癌呢，可以慢慢醫嘅嘛，我依家下呢，我先攞錢出嚟俾我細佬救急，點慢救個急，慢醫啊，然之後呢，大佬？我細佬點慢慢醫啊？要做手術嘅，做咗手術未啊？佢依家下就喺度查緊，因為我知道我家婆度有筆錢可以、即係而家查出咗有甲狀腺癌係咪？係依家查出咗，但係即係講好似你講嘅，唔知係良就係唔知係良性啊，就係你都傻閪嚟惡嘅，性。甲狀腺癌你都話良性，仲話惡性啊！你真係死火咯！我真係唔知你咩人嚟嘅，癌症都已經係惡性啦，我真係服咗你咯。但係佢醫生個建議就係話，即係意思係講可以好慢好慢，即係咁一直咁食調理。調咩理咁嘅意思啫？要割㗎，你傻㗎你！我真係唔知你咩人嚟嘅，真係要做手術啊，大佬！因為癌係做手術啊嘛，因為佢即係好似講癌症有種係即係相當於係截嗰種啊，唔得醫噶啦。但係呢佢嗰種呢係有得醫嘅，屬於量嘅，可以慢慢醫，係咁嘅意思。你死火啊！真係，唉，真係極品嚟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醫生話佢可以慢慢醫啊，有得醫啊！你
我同你講，你走去我唔知你讀到幾年級嘅，你走去問下個醫生，癌啊點會慢慢醫呢？大佬，佢雖然係慢慢醫啫，都要做手術嘅，大佬都要錢嘅後續。啊！呢個係啊，所以癌症有我依家我原位癌係手上良性啊！阿米粉佢甲狀腺癌都驚嘅，大佬啊！係啊，我依家手上你死啊！仲有十幾萬啊嘛，係咪？我依家手上仲有十幾萬，然之後醫生同我講，佢話做嗰次手術呢，就係使咗6萬蚊錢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呢，如果我真係講做嗰次手術，我手上仲有十幾萬可以俾佢後期噶嘛，咁你再加上我都攞咗8家婆度仲有萬蚊俾錢啊嘛。邊個啦？你攞咗8萬蚊俾你細佬啦！唉，你又諗住你家婆嗰度係啊，有錢啊？我就想先解決我細佬嘅事，然之後呢，我細佬就繼續去做啦，就繼續去做錢係嘛？做錢，然之後一日又可以俾翻俾我老公去醫喎。你都唔知後續治療要幾多㗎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細佬有事，唔係你老公有事嘅，以後點算？你啲細佬哥啊，你以後點算啊？等於你死咗老公溫臭屋噶咯喎，你守寡噶咯，你明唔明啊？醫生話嗰啲病係有得醫噶嘛。算啦，姐姐你咁樣啦，你連你老公上嚟啦，你聽日連埋上嚟啦，你睇下你老公願唔願意連啦？願意連嘅就傾傾啦，如果佢話佢唔要你嘅，你就嚟啦。一般都唔會嚟嘅，佢咁艱苦又病咗，你好自為之啦，你就話俾佢知，你以後唔好咁樣就得啦。然之後呢，你個細佬亦都唔會攞翻啲錢翻嚟噶啦。你睇下佢能唔能夠原諒你啦，姐姐。腫瘤你都要分良性同埋惡性，你話死唔死？嗱，你睇清楚啊！嗱，呢個努力賺奶粉錢話甲狀腺最少都25到30萬，應該唔使嘅。嗱，姐姐，醫生有同我講做手術就係需要6萬蚊錢頭期，然之後呢，我依家手上呢有16萬，我計個數，如果真係講先用6萬蚊錢，人哋呢？我俾咗8萬蚊錢之後，我手上仲有16萬啊嘛。咁你又話得哦？咁你又得10幾萬啱先？我俾咗8萬蚊錢，我手上仲剩10幾萬。唉，我都唔知你點樣啊！咁你就算數啦，姐姐，你就算數啦。你如果佢原諒你嘅，你走去跪低求佢原諒你啦。佢原諒你嘅就算數，唔原諒你嘅就冇辦法啦，好唔好，姐姐？好唔好啊？即係依家呢，你就咁，我聽日我連埋佢上嚟睇佢肯唔肯上嚟。好啦，你連佢上嚟啦，好唔好？你睇下聽日連唔連上嚟啦。我係聽晏晝啊。聽日中午先連期係咪？就係晚上我開唔到播啊！晚上唔好拍嚟得唔得啊？華哥煩唔煩嘅你？好啦吓，好啦，唔拉你傾啦，姐姐，我真係極品啊你，好唔好？啊，咁好啊，唔該，小賢姐姐吓。